上翻嚟攞唔該嘅啫 ，thank you。上翻嚟攞先。唔好踩嗰個隧閘啊！快啲嚟啦！行啦喂，行開啊！整到你唔好意思啊，瞓後啲啦。你聽到冇話啊嘛？影咯！出嚟！記者出翻嚟！俾個警告你啊！你咪拉啊！喺後面邊度記者啊？瞓後啲啦。我記者張出。瞓後啲啦，你啲行家出緊嚟。啊！叫咩佢啊？瞓後啲啦，瞓後啲啦。行出去先啦！行開啦！瞓後啲先啦。我幾號褪後緊，我而家係褪唔到啊！褪後啲，你後邊咁可唔可以出點解又唔正先？你做緊嘢關咩事啊？你法例賦予你權利喺度做嘢啊！我而家呢度接下風波線啊！你咪唔識聽中文啊？嚇！個記者唔識中文啊！無謂同我同事嘈交好唔好？唔係，你聽我講埋，我哋做緊嘢，想你快啲褪後啫，明唔明白？明唔明白先？咁就 OK 啦。好地叫你又唔擰住面褪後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真係好冷靜，我哋啲學校上台，我哋都好冷靜啊。我哋都想你快啲褪翻出嚟，你明唔明先？你明唔明先？大家做嘢就 OK 啦。得啦，唔使講啦，聽到上嚟好。記者出翻去啊！好。讀書咩？兩個，睇唔到，佢啲強光照晒我哋乜都係。我睇唔到嘢啊嘛！嚇！我做咩要協助你採訪啊？嚇！你俾人工我啊？警察出嚟係有㗎，警察記者啊！警察大哥係有者唔使講嘢，係咪要睇下仲啊？唔使同佢講嘢，唔好俾佢過嚟得啦。我都控制緊住個台得㗎啦，知㗎啦。以為我要打光燈出嚟補光啊，協助你採訪啊！警察通例有冇寫啊，姐？你睇啲位，你跟住我。你睇下啦。控制緊㗎啦。呢度影唔到啊？嚇？唔使同佢講。得㗎啦，你唔好出聲啦，控制緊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出聲得啦，我控制佢啦，好唔好？我控制我同事啦，好唔好？唔該你。拉咗你啊，咪喺度手腳，拉咗你啊，影住佢啊，學生。要你影佢啊！褪後啲，影佢啊！佢想要你影。褪後。行開，係咪想搶啊？行開啊！行開啊！行開啊！